我哋第一輯嘅豪氣 DD 2045，今日嘅特別嘉賓就係 Jason。多謝你邀請我上嚟啊！多謝你上嚟啊！今日乜嘢啊？為咗你啊，我哋嘅節目直情豁出啊！係你都未聽過嘅海鮮宴啊！海鮮？係啊，睇下材料啊，真係冇話真係。有魚啊！我第一次見過佢哋真人嘅咋。有蜆啊！好犀利啊！係咪抵錫先？梗係啦！好珍貴嘅喎呢啲食材。咁啊，都要睇邊個啦。如果唔係我肥媽咯喎，你根本冇可能揾到呢啲食材啊！而家咩年代啊？而家2045啊，能夠揾到魚，能夠揾到蜆嘅，我話俾你聽，即係除咗肥媽都冇第二個啊！我好期待啊！係咪我哋可唔可以即刻開始啊？可以嘅。2分鐘有得食。睇下，嚟啦喂！好靚啊！嗱，睇住啦，1、2、3， 1、2、3、4、5，係咪好多咧？好大正粒啊啲蜆！哇！你睇個面珠墩啲肉幾大嚿？哇！仲有少少魚肉喺裏邊添啊頭先。係啊，跟住呢個係蜆啊，係啦，個殼係唔食嘅。嗰盒唔食嘅，幾大粒蜆啊！去你睇下 Jason 真係，你睇下，好大粒喎！好靚啊！你都好彩啊 Jason，你仲有得食啊！我擔心你個仔冇得食啫，我都擔心。係嘛？